Vanessa，見你啲步伐真係好勁喎，又快啲閃電，又對於個小腿嘅彈性都好重要喎。你平時係點樣保養㗎？即係坐喺度伸直拉啊呢啲啊，兩邊啊，前後啊。好似啲退役運動員咧，你都知周身計時炸彈嘅話咧，都好幾麻煩嘅喎。你有冇見過你身邊啲前輩係點搞啊？好多前輩都可能會成日帶住啲鐵打走啊，好容易借爆嘅喎，令到你個身體好多都會破產。預防勝於治療啊！等有事嘅搽啲藥油咁啊，當自己冇事，都要去根治嗰個問題，揾翻嗰個深淵出嚟，點樣樣將條筋膜線放翻鬆先好緊。多謝。你左手左腳咧，介唔介意俾我掂一掂摸一摸係點樣樣？哇，係喎，有啲脹脹地喎，咁好似都會係咯，都會扯住個後膊喎。哇，喺呢啲位啦嘛。咁膝頭哥咧，膝頭哥就係喺呢度啦。喺呢度啦。跟住咧，呢度個位就應該內側再去到淺前線啦。係啦，呢啲係應該重心腳，跟住俾你揼得多，揼到佢嗰個。呢啲腳係擺喺後邊，可能有時發力壓嗰下壓得多，轉嘅時候係重心腳。好，咁我哋就通筋係啦，全身通一通佢，咁啊睇下佢通完之後會唔會比賽訓練嘅時候會更加有力量啦。今日做實戰嘅時候，左手發力打出去係打到嘅，但係一打完跟住個手踭就痛，即係等你回一輪先至可以再打嘅。即係因為佢嘅痛到你咧猶豫咗啦。咁打拳呢啲係絕對係冇可能猶豫嘅。咁咧而家幫你拆咗個計時炸彈佢，咁令到你咧爆炸力咧可以再想點用就點用。而家幫你熱下身先，跟住咧我哋做完呢個前手臂線之後咧，我哋再側身做埋嗰個後手臂線。哇，係咯，好忍得過你。最痛就係呢個網球爪啊！熱身完啦，做咗個手踭同埋嗰個前面後邊手腕嗰啲咧，咪碌喺度，跟住開始深入少做埋一啲深層少少嘅，睇下你個哇樣真係開心到咧，期待喎！好似醫生都咁痛啊！拍咗下啦，嗱就係佢啦。今日留一線啦，比賽好相見啦！好，咁我就處理好咧，就個前手臂線同後隔離嗰位神奇小子曹星如，多謝晒你係啦。點解你會有呢個稱號嘅？有一次嘅比賽係打4個回合嘅，比賽嘅時候頭3回合其實我嘅分數都輸晒，最後尾1個回合如果我唔擊到對方嘅話就冇可能贏到個比賽啦。咁去到最後尾個回合就不停咁樣去出拳去進攻對方，最後尾就對方還擊唔到，咁所以就裁判就終止咗個比賽，咁就判咗我贏。咁樣去扭轉咗個局勢之後，即係啲觀眾一開始係噓我，跟住見到咁樣扭轉咗之後，跟住啲觀眾反而為我鼓掌添。所以就嗰個菲律賓嘅裁判就覺得哇好得意，就係啦，就幫我起咗呢個稱號啦，一直用到而家。係啦，就一路用。係啊，Vanessa，你本身練嘅習嘅裏邊跑步呢啲跳繩呢啲係必須㗎啦。會唔會話去到一個極限位咧，時間太長嘅時候，有啲身體唔適應嘅狀況出現，你又會點樣克服嘅咧？即係有時會可能腳踭啊呢啲會跳到會有啲閃閃地嘅怪怪地嘅痛咁樣啊，膝頭哥都會有時會有啲痛啊，係跟住係咯，都係停一停，都係唞一唞，跟住等佢冇乜嘢就再嚟過，或者可能換腳啦，揾另外一隻腳跳多啲頂住。即係回花間竹咁樣，俾佢有少少喘息嘅空間，咁就繼續啦咁樣樣，係啦，都係用意志去吸住佢咁樣樣。冇咁痛，又可以用幾下，痛又唔好用佢住咁樣。咁如果你好似比賽咁樣樣咧，
比賽嗰啲你都係咁樣嘅，都係同一個準則嘅。比賽就唔係嘅，比賽通常我痛嘅時候，即係我發力，即係可能我出拳發力打落去對方度，即係我自己嘅手都痛啦。咁可能我個腦就會自己洗腦就話：哇！我都咁痛啦，佢一定仲痛㗎。咁樣去自己洗自己腦啦。咁所以咧就痛唔緊要嘅，繼續痛咁樣，繼續痛咁就得啦。即係個比賽都好快完嘅啫，最多12個回合嘅啫咁樣。係啦，打完先至慢慢再處理啦。俾一句年青人點樣令到佢繼續堅持係啦，令到自己不斷有突破，你會同年青人講啲咩説話？我覺得人其實係可以無限咁樣去不斷突破自己。好多時係你覺得唔得，只係自己畫咗一個界線俾自己，規限咗自己。係啊，即係只要你不斷堅持落去，你一定會比之前嘅自己一定會有進步。到時你中兩拳咁點算啊？呢氣門，哇喺度啦！救我啦！救我！3、2、1。所以你呢一個位咧，就係因為你個淺前線，你最開心都係要踩噶啦。核心個位置鬆埋啲腳趾啊、頸啊咁樣，咁你成條淺前線咧就會鬆晒啦。大救命！咁我要啊 ！Hello Wes， 係，啱啱比賽完翻嚟喎。你拉完個左手左腳之後，比賽嘅時候有冇舒服啲啊？好好多啊！未拉之前隻左手係好棘嘅，就好似伸唔直咁啦。咁上次拉完之後真係可以伸翻直隻手啦。咁到比賽嘅時候都冇再棘住咯。各方面都比賽運動嘅時候個感覺都順暢唔飛手。第一回合嘅時候就發生咗一啲意外啦。我同佢個頭就互相撞到，係啦，大家都一齊爆咗眼。佢爆得好犀利喎！係，我都爆，唔適合再比賽啦，所以就終止咗個比賽。比完賽之後有冇話發覺個身體有邊啲位比較繃緊或者唔舒服咧？好似嗰啲偏頭痛咁樣，跟住到比完賽嘅時候就呢條頸呢邊就扯到實晒，痛到夜晚都瞓唔到覺。做下啲腳嘅拉伸啊，或者做啲頸嘅通筋啊，個運動或者鍛鍊嘅週期可以再慢啲，再強度再高啲，你可以快啲恢復翻狀態，再操過。好，一齊頸啊、淺前線呢啲位全部扯住晒，令到你嗰個頭好似好偏頭痛咁嘅狀態啊！我已經係哇，就係個淺前線好緊啦。咁我哋用呢啲手法咧去幫你咧放鬆翻一啲深層。坊間咧好少咧會做頸做得好透徹嘅。咁拉完之後咧，睇嗰個頸咧係哇，即刻個彈性好咗幾多啦，舒服咗幾多啦。我呢幾日係即係扯到個頭啦，同埋個耳仔入邊都痛，同埋自己好難幫自己鬆。係咯。如果你話有我哋呢啲咁專業嘅通筋教練咧，去同你成條線一齊咧去拉鬆佢咧，哇咁就爽啦！按去某一部位嘅話咧，係好快就翻轉頭。我就有試過即係鬆完，跟住我諗轉個頭會又再痛翻。嗰陣時打沙包出拳呢啲位係啦，扯咗上去自己唔覺唔覺啊！我哋咧就再用呢個頸深入咧去同你爆開佢。摸入去咧，包住咧，嗰條筋咧，嗰個角度咧會拉得硬好多。咁你越硬嘅時候咧，嗰個效果咧就會越強。你嘅左邊仲硬過你右邊嘅。係咩？你見唔見到？扯住咗。係喎。如果你咪淨係夾一邊嘅話咧，佢唔 balance 就唔 OK 嘅。係。你打拳咧，我就知道咧，因為你成日咧係啦鎖住去擋啊。你成日以為好腰痛，我哋左邊腰痛咧，其實好多時咧都係右邊緊，因為令到咧佢唔平衡，個效果咧係唔理想嘅。好多時候咧要去排查，要去望聞問切，處理到個源頭咧。哇！舒服晒。今次出賽緊唔緊張啊？唔緊張，好輕鬆嘅。呢邊係棘唔到過去嘅，反而呢邊就好少少噶。你個右胸係真係鎖住咗噶。呢度哇，正，搞掂，解鎖成功好。